點解我啲屋企人會掉低我唔理咧？咁樣就係因為我患咗病，因為有精神病而係被懲罰，同埋我就覺得啊，呢一世玩完噶啦。曾經是小學音樂科主任的 Grace 在2008年遇上殺校潮，轉了去新學校之後，工作和家庭壓力問題令她患上躁鬱症，大壓力到就忽然之間就辭了職，就沒有再做老師，賠錢走，還要是活死人，每天就在那個床上。而我的家人因為他們特別，他們自己沒有工作，我一想其實整個家就想成日都叫我去揾工啦，踢極我都唔喐，咁由最後就好似形同陌路咁樣咯。Grace 喺病發之後半年陷入躁期，情緒異常高漲，又瞓唔到覺，最後體力不支暈倒送院，喺精神科病房住咗11个月。冇屋企人知道我入院啦，其實我啲妹妹咧就搬走曬啦，已經有啲病友啦，咁佢就係每日都有人嚟探嘅。啊，咁我點解自己我冇嘅咧？出院之後，Grace 轉咗去中途宿舍度住，期間有社工幫佢揾到一份主題樂園兼職，負責喺門口查飛。翻工工作對於我個復原係好大嘅影響，我就有線窗望翻出去，我同出邊世界啲人咧係好似係一樣，可以係一樣嘅喎。咁然後我慢慢就扭轉咗個心態。Grace 越嚟越積極，更加修讀咗唔同輔導課程，成為朋輩支援員。开解其他同路人，就是同人哋同路人去倾偈啦，互相鼓励勉励啦，有时会系做一啲嘅电话访问啦，系动用翻自己嘅真实嘅经历去支援翻同路人。我觉得呢个系我个 dream job 嚟嘅。佢同其他病友嘅故事，俾病人自助组织睇中，画成漫画，希望消除大众对精神病嘅歧视。两位漫画家啦，同我哋合作啦，咁通过幾次嘅同我哋一班康復者嘅交流，去收集一啲資料啊、啲故事去整理出嚟嘅。康復者去分享佢好真實，可能有一啲甚至係唔好悲傷嘅一啲事情，都係一個重整自己經歷嘅一個時間，去重新去經歷翻自己可能有病發，中間經歷過啲咩困難，最後點樣復原，不停咁 review 呢個過程，其實都可以令佢哋更加個復原更加好。睇翻轉頭咧，我都覺得係都感恩嘅。即使有呢個病之後咧，其實我哋更加認得清楚自己。我哋係可以係知道咗自己有某啲嘅缺陷之後咧，我哋去完善佢。我以前嘅性格咧，即係覺得自己好叻啊，乜都要贏啊咁樣嘅，冇乜朋友啊咁樣嘅。原來我都係會係有個低沉期，我都要需要人哋嘅支持，我都需要係。有人哋嘅幫助，勉勵翻同路人，就算係入院，就算係你見住醫生，就算你食住藥，其實你都可以係做翻一個普通人，只不過你係需要一啲嘅人哋嘅支援啫嘛。